流行追命臨近，他亦迷人，可惜你是宿命鋼琴。G Pop 嘅流行生活文化，流行都市張志文。而家喺志文身邊嘅咧有譚輝志同埋李佳 ，Hello， 你兩位好嗎？我哋好耐冇見啦，佳佳，舊年見過，今年又再出現啦，你係啊，你好啊，係啦，咁啊，輝志我哋就多多指教，第一次見面嘅，係啊，多多指教，我有睇㗎，以前有睇你嘅，哎呀，多謝你，好啦，咁啊，今次咧就你兩位過到嚟多倫多呢邊啦，咁啊，佳佳就唔係第一次嚟啦，咁再翻嚟啦，有咩感覺咧？開心啊，覺得好親切啊！親切啦，會唔會上次同今次嗰個溫度差唔多啊？都係凍。差唔多都係3月啦，好多係3月咁。係都係3月啦，係都係3月。今日又好舒服，有 sunshine 啦，佢都舒服嘅。係。但係凍㗎。凍咯，今日突然間凍翻少少啦。好凍，係好凍啊！輝志咁咪你第一次嚟就覺得凍係咪？加拿大0度啊！我好少接觸0度。係。我仲低估咗呢度嘅溫度。我有件厚啲嘅羽絨。我就諗緊，因為好厚，我好牙喎，我就揀嗰件冇咁厚，就後悔啦而家。唔係，我覺得你哋揀啱呢個時間嚟啊，因為早1個月咧，我哋好大雪，哇！啲雪多到咧係好高，即係差唔多去到膝頭哥啲雪深度。係啊，所以而家用咁啲雪咧就好啲啦，係啊。咁今次有冇嚟到？係啊，有冇啲嘢好特別想做㗎？多倫多，今次咧時間唔係好長，但係我都想去食啲好食嘅嘢。而家都喺度諗緊食啲乜嘢。係一講到食咧，大家就真係精神晒啊！係啊，輝志咧有冇即係聽講話有啲咩地方即係要去下嘅，要去食下咁樣㗎？其實咧有嘅好多，雖然今次未必達成到，其實因為我係好中意睇 NBA 嘅。哦，咁我多倫多都有速龍隊㗎嘛，咁係啊，雖然係我睇過嗰個時間吻合同我呢個時間，咁所以就都係一個，因為我想去晒，話難得嚟到美洲呢邊咧，咁梗係想睇晒去邊個城市啊，梗係睇場波啊，係。但係下次咧，係啊，你要夾啱時間睇波都係幾難啊，真係。係啊 ，LA 我夾到啦。係有睇到呢個嗱，呢個係咪你成就解鎖先？你好想做呢樣嘢？解鎖，真係。我一直以為呢一生人都未必有呢個機會，因為要搭咁個鐘機嚟睇波咧係好難嘅對我嚟講。咁啊，今次就順便又真係撞，其實好 lucky 噶，我本身冇呢場波嘅。係，咁就後加嘅啫 ，LA 係咧，係啊，因為嗰個山火，咁佢就 cancel 咗好多場，咁佢又攝到落去我哋咁啱呢幾日就可以攝到一場波。所以你有時間去睇波嘅正喎。係啊，偷走嘅。佳佳都唔知佢去咗睇波啊？我唔知啊，佢偷走。有個秘密行程㗎，唔係得我去嘅，自己去嘅。但係之前話太太跟埋你嚟㗎，有冇啊？有啊，都有同我去咯。係啊，我都糾結咗好耐，因為佢又唔識睇波咧，咁啲飛唔平噶。但係呢個氣氛啫嘛。係啊，係啊。係啊，我任性咗一下嘅，我就買咗啲比較靚少少嘅位。咁你難得嚟一次。係啊，真係難得，我都唔知下次有冇咩機會。撞正又要撞正呢個 season，係啊，係佳佳你唔帶埋佢去，佢都未必出去食嘢啫嘛。我難得去一次，有人請我一定去啦，係咪？去食嘢就要埋佢。係，唔係佳佳可能話下次帶你老公嚟啊？咁就你哋兩個去拍拖啦嘛？會唔會咧？佢哋有問過啊，可唔可以一齊去啊？我去做嘢啊。係，佢哋都想嚟嘅，係都想嚟㗎，係啦。因為姐姐係讀書啊嘛。又唔係假期，呢啲都唔方便。好啦，咁啊講下近況先啦。咁我知道佳佳準備一返到香港就要開呢個演唱會啦，恭喜晒你啊！咁啊準備情況點啊而家？其實因為行程比較緊密，所以我其實係嚟之前嘅1個星期都做過1次彩排啦，佢哋加埋一齊係2次啦。跟住就嚟之前咧呢1日本身我唔出街嘅，跟住我哋嘅 dancer 就非常之好，佢幫我揾到一個好啱我 feel 嘅，又話係好勁嘅 dancer，咁啊
咁呢個因為喺預料之外嘅，所以就我哋就夾埋1個鐘咁樣見咗一次，就夾咗少少嘢。但係呢少少嘢應該會帶俾大家好大嘅驚喜，因為成件事都俾咗我好大嘅驚喜，我自己都唔知我可以咁跳。哦，到就好開心。係，我要睇，未見過你跳舞喎。你叫你老公同你跳嘛？我老公都想啊，佢同我講可唔可以俾我同你跳啊？咁啊，今次我知道以 jazz 為主咧，會唔會即係好多歌啊都要自己即係重新編過晒啊，都要習慣過唔同嘅感覺啊？有普通個英文咧 jazz standard 咧就唔會改動噶啦，但係因為我哋加咗差不多一半嘅歌係中文歌，咁中文歌就全部都係新 arrange 嘅，咁就變成啲 jazz 風嘅。係，相當之期待吓，咁啊，有好多歌係完完全全唔同晒嘅。好，相信你冇問題嘅，要睇你享受呢個音樂會。多謝。係啊，亦都係你嘅第一次啦，恭喜晒你。係我自己好開心，多謝。係，好啊。輝治咧，你嘅最近有望緊乜嘢啊？我最近就我嚟緊啦，我嚟緊係會去桂林，就會去有個演出嘅。咁有個迷你音樂會，咁我會同埋我爹哋一齊，咁啊坐高鐵上去咁樣，一齊唱啊！哇！係啊，一人 share 一半啊！點解會有咁嘅諗法要一齊嘅咧？其實我成日都逼佢，係咩？因為佢成日，因為佢之前逼我嘅，係所有唱歌都係。咁我依家係可以逼翻佢。係。都中意唱㗎。因為我爹哋好中意唱歌嘅。有啲咩精彩內容可唔可以透露一下？精彩內容有㗎，其實我未同過佢合唱過一首歌。哦，今次我係啊，以前佢水平，佢覺得我嘅水平未去到佢嗰個水平，真係㗎，所以就唔會同我唱。咁今次就冇辦法啦，一定要啦。即係佢覺得你可以一齊唱啦，咁就先同你一齊唱。佢都未覺得嘅，不過佢覺得係，都冇辦法算啦。見係你俾一面啦。係，咁會唔會喺即係歌單上面有啲咩揀咗啲咩歌啊？會㗎，我會佢已經俾咗㗎啦，佢一早已經俾咗。哦，佢一早俾咗，佢原來已經準備好添。佢好多首，佢自己好多嘅，幾百首嘅佢自己，咁佢抽咗10首8首俾我啦。咁我喺10首8首裏邊睇下可唔可以同佢 match 到咯。係，哇！呢個好難得嘅機會喎。好難得㗎，其實都係，我都好緊，我反而係咁多演出，我最緊張係呢個，真係㗎，因為有爸爸隔離，佢嘅氣場太勁啦，即係佢成日開演唱會啊嘛，好似佢唔係啊，我同古卓文唱啊，我都冇咁緊張，我老豆先最緊張，因為點解咧？佢始終我爹哋，即係因為我哋知我自己一個走上去唱咧。我有我噶嘛，即係我係搞笑，即係講嘢嗰啲我講緊，即係唔使唱，即係同啲互動啊嗰啲咧，我就搞笑啊，亂嚟啲嘅。咁有咗佢咧，就因為我始終我同老豆嗰啲都係比較正經啲，不過我就諗我抱住咩心態玩咧，我又唔好太癲嘅。咁啊，即係始終長輩咁樣啦，定係點咧？我覺得幾特別啲咧，係啊，幾新鮮喎，父子檔咁樣一齊唱，係啊，好新鮮噶，我都要調節我嘅心理。係，但係之前你又話要即係要嘗試下喐多啲啊，古卓文又挑戰你啊，咁嗰啲，你會唔會以後都多啲行呢條路線，跳多啲舞啊？都我啲跳舞就有局限嘅，即係係啊，咁但係都喐多啲嘅，我都不嬲。我依家都其實喐好多，但係你有 signature 嘅。係啊，我啲 signature 係亂嚟，跟唔到，可能會跟到，因為我自己都跟唔到。就每一次跳唔翻一樣，跳唔翻一樣嘅。咁好啦，每次都 improvise 咗好多新嘢落去。係我個腦同我啲四肢係唔係升唔到。係。好啦，傾咗咁耐，我哋而家聽聽譚輝智嘅《多麼感激》先。轉頭翻嚟繼續有李佳同埋譚輝智同我哋傾偈。歸家半夜了，還有你熬人心湯，為我做麵條，給吩咐時太多，關心太少。不
你像百般愛我，全無優點，何來這種福氣？你亦從未這般珍惜自己。多麼感激路途上遇上你，踏遍高山低谷，唯獨你為我撐起，跌過痛過被遺棄，你仍為我付出牽我手臂，多少辛酸伴隨着總有你，得到歡呼掌聲，明白到只輸不起你，我才自覺望見背影，心痛着你。相識紀念我忘記了，繁忙追趕，而你亦護航，擔心我內疚，從不跟我講，多麼想你在身邊，尋覓理想出走極遠，眼淚隨着雨水繼續奔馳，多麼感激路途上遇上你，踏遍高山低谷，唯獨你為我撐起，跌過痛過被遺棄，你仍為我付出牽我手臂，多少辛酸伴隨着總有你，得到歡呼掌聲，明白到只輸不起你，我才自覺望見背影，徒然自己，為了披星與大月，遺忘保護你，無盡次說別離，你也在原地，多麼感激路途上遇上你，踏遍高山低谷，唯獨你為我撐起，跌過痛過被遺棄，你仍願意日以繼夜筋竭力疲，多少辛酸路途亦總有你，數百萬餘途人，唯獨你方不捨不棄，我仍自覺望見背影，心痛着你，我才頓覺獨個處執心痛是你。頭先輝志就講到話嚟緊咧會同爸爸一齊咧去到桂林咧係開 show，仲有好多嘢未同我哋傾啊，繼續傾下偈先。咁啊講開又講，其實即係大家即係由中年好聲音入行到而家啦，會唔會其實都一路做到？哇！我已經做到我想做嘅嘢，定係其實未得？我仲有好多嘢想做咁樣嘅。你咧？我有嘅，我始終都想，雖然我都出咗幾首歌啦，咪係啊，嗰間又出咗首新歌啦，但係我都好希望有一首真係叫做好啱我個 feel 啦，可能唔一定話係會 jazz 或者乜嘢點樣，但係要好啱我嘅 sense 咧，就真係為我獨身定做嘅，就真係好我啊！你知有啲人係。好多好出名嘅歌手都係一首歌可以打天下嗰啲，係唱嘅一首歌就真係可以打天下咁嘅一首歌。當然啦，我每一首歌打天下，但我就想有咁樣一首好可以代表到自己嘅一首歌。我覺得呢個係如果作為歌手嘅話，係我相信個個都咁想嘅。係啊，即係以後嗰首歌一播出嚟就知係你啦。係啦，就係呢個感覺。咁樣一首歌係好希望有。咁啊，演唱會就嚟就有啦。咁樣希望有多啲嘢做啦。演唱會成功，希望大家都好 enjoy 我哋呢個演唱會。咁之後咧，希望有多啲咁樣嘅演唱會可以繼續多啲嚟。係，但係家家又好忙啊！你又要教學生，係啊，所以啲學生就好多謝佢哋好支持我，知道我要嚟美加啦，又係演唱會啦，所以我哋學校其實
啱啱我同電視台嗰邊話係停半個月，其實我哋成間學校停咗1個月。哇！係啦，因為我同佢講，我喺比賽就同大家講演唱會之前，我想休息1個月。嗯，大家就俾我休息1個月嘅。好喎。咁啱啱好有安排喺美加，所以就其實未休息咯。係。但我個學校就停1個月，所以好多謝大家。你4個星期上到場。大家好明白嘅，佢都中意聽你唱歌嘅，大家。係好，輝子咧，你有咩特別嘅想做啊？你嗱演唱會又有啦，又有自己嘅歌啦。好多嘅，如果想做啊，都好多嘅。係。拍戲都有嘅，都想嘅。但係我知道自己係即係真係要學，真係要有經驗，因為唔係咁易嘅。話拍就因為始終係難嘅拍戲，其實我唔係想像，即係你睇戲以為好易咧，但係其實係一埋鏡咧，原來有難度。但係呢個 MV 拍到靚過都正。MV 唔使講嘢啊嘛。你做戲㗎要。係個樣都幾有人氣。係唔知啊，可以好啲啦，我覺得有啲生硬嘅都。係有幾 shot 都麻麻地，我自己覺得，唉，都唔緊要。呢個成長好好啦，係啊。咁但係譬如而家由出道到而家，即係喺咁多嘅演出裏邊，你自己最滿意啊，或者最難忘嘅邊一個演出咧？如果難忘咧，就一個演唱會。即係依家諗翻起都覺得係哇，好似發咗場夢咁嘅，即係自己竟然開過一個，但係都仲依家仲奔頭都仲有啲驚。即係㗎，因為有時有啲位會有啲驚，即係會哇好緊張，都好似上次咁，都有啲驚㗎。即係上次早幾日嗰個，即係合唱嗰啲人，都有啲驚㗎。咁又唔同啊嘛，呢個比賽。係啊，但係演唱會係好難忘嗰個，真係。係啊，係因為嗰個觀眾好多啊，定係個氣氛咧，乜嘢令到你緊張咧？人多，因為彩排嗰陣時都睇唔到嘅，一去到。一按 show 嗰陣時，一望出去，哇！就咁多人啊，咁多人嘅，好驚啊！但係做到好耐，唔算唔覺你驚。但係好驚個心裏邊，係。但係唱落就順啦，係。同埋嗰個反而唔係話滿唔滿意咧，我又覺得我就自己爭啲嘅，我自己覺得，因為未試過唱魔神，我第一次，咁啊。即係有啲位攞力啊，就可以唱好啲，可以好好多嘅其實，因為所以你就一定會有下一次，所以有少遺憾就係覺得自己有啲位係攞力啊！你即係開頭咧，我諗住我好驚冇氣嘅，咁我開頭有啲位咧攞力唱，變咗後面原來仲有喎，即係冇想象中咁難，咁所以就總之早啲就出啲好啲嘅嘢。佢都好正啦，個舞台升得好高，個舞台好靚，所以係，但係就好多難忘嘢嘅。其實你話我入去到依家，即係每樣嘢都好難，真係基本上我依家做嘅嘢都係日日都新，就好似你呢個美加，我都未試過去美國啦、加拿大呢邊都實現到。嘉嘉咧有啲咩演出你自己好難忘啊？上一年嚟加拿大嘅時候都好難，因為對我嚟講，上一年就係好似而家輝子嘅心情一樣。嗰時我就覺得哇，第一次你竟然未啊，嗰陣第一次，竟然可以因為呢個比賽，跟住你就生活乜嘢都唔通晒啦，跟住竟然可以出發，而唔喺咁近嘅地方10幾個鐘咁遠嘅地方你表演，就覺得成件事好神奇。仲有今次咧，竟然要去 LA 喎，以前成日都話幾時可以去 LA 就好啦。係咯。點解咁中意 LA 咧？點解你好中意呢個地方啊？因為就一定要嚟一次嘅，都話係啦，人生中有幾個地方好似係啊，可以去一次都係好開心件事。係。喂，其實咧會唔會即係喺入咗行之後咧，會覺得唔係淨係唱歌咁簡單嘅娛樂圈，即係我仲要面對好多記者啦，經常又問我好多問題啦，我要諗點樣答啦，又要同記者關係打得好啦。你哋習唔習慣呢一種模式嘅生活嘅工作啊？我喺度面對記者好差嘅，有話過我添嘅。即係話我唔講，唔係問我一句，我答好短。咁悶啊！我自己都覺得悶，同埋我不嬲麻麻地嘅講嘢，即係又係有唔慣嘅開頭問啲問題啊！即係依家好好多，依家咪原來
原來唔使諗啊，唔係即係唔使準備，即係我咧有時驚答錯，即係好驚答錯嘢，所以你就有啲嘢好多嘢都唔敢講啊。或者濕或者答短啲算咁樣，但係其實冇乜所謂，我覺得。但係嗱，而家就中三咧就如火如荼啦。咁你哋作為即係師兄師姐，有啲咩嘅即係有冇留意佢哋嘅演出咧？有冇即係俾啲咩評語佢哋啊？都有睇嘅，有留意，都犀利嘅，有幾個即係好點講咧，好高水平，好勁啊！佢哋而家一個個都好勁，係。所以今年嘅競爭就真係好犀利，好犀利啦！有冇留意到特別一兩個，即係覺得特別標青啊，又覺得即係好好啊表現？有冇覺得邊個好啲啊？我覺得有4-5個咧，係黃渤啦，阿子健啦，張雨晨啦，劉洋啦，同埋金海，金海呢5個啦，呢Dan 啦，阿 Dan James 都係啦。如果要貼嗰啲三甲嗰啲都好難。我覺得好難貼啊，因為我嗰隻街街都貼過你嘅，睇輝字。我一啲唔難，我一出嚟就話佢。我嗰時中一，我因為佢我先睇。係啊，係啊，咁我係貼佢嘅。我覺得係肯定係佢啦。嗰時睇嗰時，次次睇嗰電視，肯定係佢啦。咁樣㗎，因為我外母識。係先睇嘅，即係我老婆又識佢，咁我先睇。係。喂，最後考下兩位嗱，要講下對方嘅。咁啊，講佢一個優點，一個缺點。哇！優點唱得好啦，唔該講啦。缺點嘅喎，梗係冇缺點嘅喎，優點就真係太多咯喎。嗱，講一樣得啦，唔使講太多。講嘢喎，佢咁識講嘢嘅人，佢嘅缺點我講咗先啊，就係識得講嘢。哇！呢個就係佢嘅優點啦。我想講嘅優點就係呢個啦。又係太識講嘢啊！我係好識講嘢啊。咁我唔講優點，講缺點。親民啊，佳佳。親民啊，有二小姐嘅親民有。佳佳嘅優點係點講咧？好熱情啊！係的沙漠，要唱翻首歌嘅喎，咁樣就係好熱情嘅佳佳。唔係呢樣嘢係，即係佢冇點講咧？佢你一嬲佢傾偈咧，佢就好 nice 嘅，永遠都即係唔會。有時有啲人要有狀態噶嘛，嗰日我好想即係可能唔係好想傾偈嗰日，即係我會有嘅，即係係啊！我真係冇呢啲，我真係你一嬲佢就笑笑口喎，就好 nice。有冇呢樣嘢？係好好。缺點我諗唔到啊，真係諗唔到，唔緊要，係冇嘅，我覺得係冇。希望會你問你老公咯，我問你老公，我可能發咗1-2個。好好啊，咁我哋又認識多啲你哋啦。缺點就係未有缺點，未有缺點，太多優點冇缺點。人要有少少缺點嘅，唔可以就係咯。所以呢個係缺點嚟嘅。係好啊，咁我今次好開心啦，咁啊又可以同你哋傾偈啦。咁你哋又嚟到即係多倫多嚟加拿大同大家見面啦。希望第日即係有機會再翻嚟，咁啊開個再長啲嘅，唱多啲歌俾我哋聽添。一定會嘅。好啊，多謝晒佳佳，多謝晒輝姐，多謝你啊，多謝。好，拜拜，拜拜。至於我哋今日嘅節目時間亦都差唔多啦，最後送俾大家嘅係李佳嘅《再找一天忘記你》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從今天開始，我會小心翼翼，把你的回憶好好收拾，找一個抽屜，全部統統鎖進去。唯一的鑰匙卻不願還給你，傳來的故事有你名字，傳來的空氣有你的呼吸，在你的一生你的情身不由己，可以放過你算我了不起，卻放不下你，怪我不真情，一不小心翻開回憶，就倒滿一地。
忍住不和你梦中牵手，不能再回头，找个坚强的理由，被思念折磨也算一种享受。传来的故事有你名字，吹来的空气有你的呼吸，在你的意生你的气，身不由己。可以放过你，算我了不起，却放不下你，怪我不争气。一不小心翻开回忆，就倒满一地。原谅你我可以，却饶不了我自己。该拔掉记忆体，让脑袋好好休息。所有的秘密你都熟悉，所有最亲密你就是唯一。